极抽头，今日边个先系大佬啊？抽条绳啊！啲人啊，话上泥华山系要带多对拖鞋啊！依个位咧，嘟咁样落去，然后再咁样有少少上落落。推车啦，推车啦！哇，劲多泥，一小波咁落。我落完呢一段车咧，我就可以踩噶啦，就可以。哎呀！话时话，我谂翻起头先第一次上嚟，咪俾一位师兄棘住咗嘅。嗰位师兄咁之后应该都踩得几快喎，已经完全系见唔到佢嘅踪影啊！不过都好彩啊，冇塞住头先，即系踩唔知系刮 full bike 定 CX 嘅嗰位师兄。好彩咁啱踩到上去嗰一个落斜位之前，有人上嚟喎，可以咁啱俾佢过咗先啊！哇，呢度都好斜噶，唔系讲笑啊！斜到个 percent 啊，都显示唔切啊，系啊，呢度真系落斜堆啦！我记得头先踩上嚟咧系好斜嘅，不过华山又。平斜那边上嚟，冇我想象中咁难咯。我初头谂呢度斜到系会有少少离地嗰啲嘢，咦？点知踩落去，又唔会嘅，系啦，所以就俾唔到十粒星去啦。我预可能今日，会唔会有九粒星、十粒星咧？仲咦？系咪有人踩紧单车啊？系啊，似系啊，高速度，掹腾嚟嘅喎，嗰位师兄系落紧斜咯。见到有三位师兄啊，最上面有男生。蓝色衫嘅，中间黑色衫，跟住前面睇唔清楚啦。点，嚟啦，上紧嚟啦，加油。Hello，Chris 啊，系啊 ，Hello， 你好啊，啱啱由嗰边咁样踩上去咯，跟住依家翻去啦，系咯，推车落去，好斜啊呢度，系啊。有一位接车的师兄已经是推紧车了，只有蓝色衫的师兄追紧上去了，究竟可不可以继续 keep 住落去呢？可不可以 keep 到我走为止呢？得唔得呢？是得的，没问题的。哦，好了，那我走了，这里我踩上去了，不如不想推了。不过一上完这里，我有记得是要落车。哇，这里踩回上去了，怎么办呢？佢呢度好斜喎，佢呢度系，哇黐线，哇依个位应该系，我试下先，我想挑战一下，我会唔会失败咧 ？Strong focus on what I want。佢依个位感觉上我望上去系比一比四系更加斜咯，啲人话由嗰边踩过嚟系难啲噶嘛，可能呢条就系其中一条咯，其中一条。哇，是啊，起头啊，哇，一踩到过来呢，整个头是起了咯。当我以为可以踩到上去，推翻上去先。哇，我推上去都有少少难度啊。黐线，啱啱瞓落地嗰下架车就冇乜事嘅，因为我个人系瞓先。嗱，依一度咧就俾我踩过去嘅任何一段路都要更加斜啊！成架车系反起咗咯，哇，极线啊！哇，佢呢只把布都几襟我嘅，冇乜点花喎。唉，得啦，哇，上翻嚟。驚車啊！係個助戰有少少花，不過依個位其實本身都花咗噶啦，依度之後係咯冇事啊。我只腳咧就冇乜事咯，係啊。
咁因為我有戴手套嘅關係，所以隻手就都係冇咩事。咁樣入嚟咧，真係哇！唔係話咩用唔用到力踩嘅問題，係斜到個頭啊！我呀推到中間，哇！有啲唔對路，個前碌好似真係掂唔到個地咁樣咯，係靠個後碌咁樣踩上去，準備炒車啊！真係，跟住就瞓埋咗一邊啦。我係第一次踩單車踩到咁樣反車咯，係。个前碌掂唔到个地嘅，点解？打嘢啦，准备第一次冲击。其实可以由头先嗰啲师兄嗰度见得到啊，系冇人由嗰一边咧咁样踩出嚟啊，就知道系哇系难好多啊。由平斜呢边咁样踩入嚟咧，就系有难度嘅。不过踩唔踩到就真系睇下你嘅脚力啦，你嘅脚力够就踩得到啦。但是由上水那边入嚟的话呢，就脚力够都有机会好像我头先咁样起。同埋要睇下你那一步是咩车，有一啲车是好鬼容易起个头㗎嘛，有一啲车是。咁公路车整体上踩落去轻身啲啦，所以上斜会舒服啲。但是一遇到呢啲咁斜嘅路，我就觉得是有机会起头啦。相反，瓜夫碑又或者 mountain 嗰啲，我覺得個抓地力就可能會好少少啦，因為佢前面重啲啊嘛，冇咁容易抽起啊嘛。頭先公路車好似空氣咁樣，突然之間做咩空中飛人咗嘅，掂唔到個地下。其實華山依度除咗係考驗一個車手嘅技術啦、佢嘅實力啦同埋意志之外，亦都睇埋佢一部車嘅性能咯，係好睇佢部車嗰個性能。喂，棘唔到入去，爬到泥定乜嘢啊？真係上唔到落喎！依家我另外一隻腳係上唔到落啊，點算好啊？係啊，好多泥啊，按下，哇，喊出嚟，咩料啊？嚇！我翻到去可以直接換一個新嘅鞋碼，真係難怪頭先我踩落去覺得怪怪地啦。呢個垃圾我唔知抌去邊度好，污糟啊！我又唔想塞喺我背脊嗰度，愛護大自然，我係唔可以喺度隨便抌垃圾。我全部攞曬出嚟，搞掂。順便可以攞嚟抹下手呢只，呢張。依一搭咧就翻到去再處理一下佢啦嚇，都係上唔到啊！得唔上咗啦？哎，得啦！唉，上翻啫，即刻舒服曬。但系冇咩事嘅话咧，我都系踩翻张树摊算啦。见到呢啲路都唔知冲唔冲落去好啊！呢个直路。俾我一嘢劈落去，咁就真系大镬！如果真系劈咗落去，小心啲啦，慢啲算啦。头先我就在呢个位置被人塞住噶啦，即系话个出口就快到啦！哇呼，跑落去，跑落去！我呢个已经是我最快的速度嚟噶啦！攞鞋行山仲要对住一个膝头哥系有够弯的人嚟讲，挑战紧膝头哥的极限。华山。好波嘅，好波！我想问有冇人系踩公路车，真系由嗰边一直咁样
劈落去无所畏惧啊，未惊过，以防万一啊。其实我开始系谂紧一个问题，就系、是、如果我头先踩到去个顶，系由另外嗰边踩翻出去落斜嘅时候，会唔会系冇想象中咁辛苦呢？如果有人踩过嘅话，都可以话翻俾我听。哇，落到山啱啱好个天啊，黑晒啦，嚟到啦，真系嚟到个底啦！哇，即刻有翻街灯啊，舒服好多啊！好啦，起步啦！好啦，咁依家就踩翻出去，分享埋少少嘅感想啦。咁我啱啱就踩完华山啦，落埋嚟啦，我就觉得华山呢一段路都适合公路车踩上去嘅。不过如果系由上水嗰边啊，相反方向踩入嚟咧，我就唔知嗰一段路系点啦。但系由呢一边咁样踩入去咧，踩得到，不过落斜嘅时候就小心啲啦，自己决定究竟系推车好啊，定还是系真系铲落去咧？如果你是想住一嘢铲落去，就自己要预咗，你一落去就冇得停噶啦，部车系 keep 住咁样一个好快嘅速度。你可以尝试刹翻慢少少嘅，不过慢极有限咯。同埋有人嘅话就系啦，自己要谂避唔避到啦，睇自己去决定啦。然后佢啲上斜位啊，就系有激斜嘅，咁佢每一段嘅激斜都真係有1:4啊，1:5咁樣上啊，但係每次都係好短啊，唔算話係好長。如果你話係某一啲車嘅設定咧，就比較容易抽頭嘅，所以就係啦，自己要小心啲啦。尤其是我頭先出翻嚟嗰陣啊，哇！一出翻嚟嗰一段啊，真係斜，我見到都諗住，喂，不如試下玩下先，挑戰下先，睇下個感覺係點。一踩落去，哇哇，就啊，係啦，瞓低啦。咁华山对比翻其余嗰三座嘅名山啊，我就会觉得红花岭好玩少少咯。华山嘅话就系你有时有啲位置要落斜，就有机会令到你要落斜推啦。踩公路车嘅话，弯近又或者嗰啲越野公路车啊，就好好多啦。我会觉得安心好多啦，至少条胎。我头先咁样落咧，都发现哇，好震啊！仲要我依條係25C 嚟嘅喎，唔係28C 又或者30C 嗰啲喎。你話28或者30嗰啲會再好啲嘅。咁華山上去嗰陣，我覺得係好玩嘅，可以俾我挑戰一下自己。咦，其實上斜嗰一啲嘅斜路，我又踩到咧。咦，又其實踩到嘅喎。如果由平斜咁樣踩上去，一次幾唔錯嘅體驗。華山一直都想試一下踩上去嗰度，係睇下條路係點啊。系啦，咁今日呢一段片都差唔多嚟到呢度噶啦，睇下一次又有啲乜嘢高难度嘅路线去同大家一齐踩下啦，又或者踩一啲远啲嘅地方咁样，带埋大家一齐去睇下多啲唔同嘅地方。咁多谢大家收睇啦，我哋下条片再见啦，拜拜。